大家好，歡迎嚟到癌症痊癒心理照顧中心。我係 Ivan，今日要同大家分享癌症後常常會出現嘅角色改變。最直接、最簡單嘅角色改變就係由一個正常健康嘅人變成一個癌症康復者，或者由一個本身可以工作嘅人變成無業失業嘅人，或者本身係一個媽媽、爸爸嘅照顧者變成被照顧嘅人，呢啲都係常見嘅角色改變。而癌症帶俾我哋嘅角色改變，會令我哋有以下幾種嘅影響。第一，對自我認同嘅動搖。角色改變通常最直接嘅衝擊就係自我形象。例如我以前係一個好叻嘅人，依家係要俾人哋照顧嘅；或者我以前係一個照顧人嘅人，我係一個媽媽，依家我連食飯都要俾人餵。甚至對自己有質疑，我仲係一個爸爸，我仲係一個太太，我仲係一個丈夫咩？會產生一個身份嘅唔同或者失落。第二，角色嘅改變亦都會帶嚟我哋嘅情緒反應或者負面情緒嘅。例如我哋會覺得好無助，控制唔到我哋嘅生活。例如我哋會覺得好嬲，點解我個角色會唔同咗？我失去咗啲功能，或者我哋覺得好焦慮嘅，會諗我仲可以為屋企人做啲咩呢？佢會唔會唔理我呢？第三個角色嘅改變會令到家庭同人際關係有時會出現啲張力或者問題嘅，例如親密關係嘅變化啦。可能有啲人經歷癌症之後會怕成為屋企人嘅負累，或者好多嘅情緒令到親密嘅關係越嚟越疏離，或者越嚟越唔夠親密嘅。第二，子女角色嘅換位啦，可能啲小朋友好早會承擔一啲照顧嘅責任，令到心理壓力都幾大嘅。第四，內在嘅舊我同新我嘅衝突啦。人喺角色轉變嘅時候，好多時都會出現以前嘅我同新嘅我嘅衝突。例如以前嘅我喺工作上幾叻啊，幾多權力啊，依家就要成日攤喺床嗰度被照顧。或者有啲乳癌嘅患者覺得以前我係一個好美麗、好吸引嘅女士，依家可能切除咗乳房，覺得自己並唔係一個女人。呢啲舊我同新我嘅衝突都令到病人好多負面情緒或者好唔開心嘅。例如我記得一位女士，佢叫阿芳嘅，佢真係一個乳癌嘅患者，切除咗乳房。佢嘅角色改變就係由能夠工作變咗依家並唔能夠工作或者半職啫。而佢心入邊亦都覺得自己身份由一個正常人變成一個癌症嘅康復者。當我哋進行心理治療嘅時候，喺一開頭佢成日都話自己冇事，其實我冇問題，我可以撐落去。到治療嘅深入，關係建立得好啦，佢話佢成日都失眠，其實好似都唔知擔心緊啲乜嘢。我哋問佢個感覺係點，佢話好似成個人空空如也，個心有個窿咁樣。我問佢如果個窿識講嘢，佢講緊啲咩畀我聽？佢話自己嘅一部分好似唔見咗。我哋了解落去，發覺原來佢內心有一種好深嘅哀傷，係角色身體嘅改變帶畀佢一個好大嘅哀傷嚟嘅。可能佢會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女人，唔係一個太太嚟嘅，甚至唔係一個好嘅媽咪，而工作亦都工作唔到。呢個的確係一份失去，亦都係一份失落。其實人常常都會有失去同埋失落，重要嘅係我哋有冇好好去道別，或者好好去哀傷呢份嘅失落。正如有啲人嘅親人去世，呢個無可避免，但係如果佢能夠好好哀傷，好好道別，喺喪禮喺佢臨終嘅時候，好好同佢溝通，讓自己能夠好好咁樣哀悼咧，其實係能夠順利過渡到。最後治療，我哋同阿芳去傾談，去抒發佢呢份哀傷嘅情緒，讓佢明白真係癌症令佢失去咗好多，佢係應該唔開心，佢應該有呢份哀傷，佢應該去哀悼呢個經驗。最後我哋了解呢份哀傷背後有咩需要。佢話既然失去咗咁多，我反而依家更加要錫下自己。因應情緒嘅改變，佢睇到哀傷背後其實嗰份需要喺邊度。最後因為情緒嘅改變，令佢漸漸都適應角色嘅改變嘅。咁依家就講下處理角色改變有乜嘢嘅心理嘅策略。第一樣嘢，癌症康復者要明白角色嘅改變真係會有好多嘅情緒，我哋要正視明白呢啲情緒，呢啲感覺係正常，係人性嚟嘅，唔係錯嘅。第二樣，我哋都處理哀傷同埋失落，因為癌症好多時都令我哋失去好多嘢，我哋允許自己係哀悼，而唔係話
我堅強，我冇事，扮冇事咁樣嘅。第三，重建自我認同。譬如頭先阿芳嗰個例子，雖然佢唔能夠做全職，仍然都係做到部分嘅工作，仍然都可以發揮到自己功能，甚至對屋企都係有貢獻。我哋睇翻呢啲嘢，讓自己知道我哋盡咗我哋嘅所能去生活，盡力生活就夠㗎啦。甚至有啲人可以發現新嘅身份，例如可能有啲人我未試過做義工，我試下做義工，真係做咗義工之後咧，覺得開心嘅，覺得呢個新身份係有意義，係令自己開心嘅，咁亦都係可以嘅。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如果想知道更多癌症治療後嘅心理復康重建嘅資訊咧，可以 follow 我哋嘅頻道或者 IG 或者 Facebook，希望資訊幫到大家。拜拜。